過咗幾年，有冇緊握初衷？有冇熱血燃點等於嘅火種？有冇回味住青春嗰陣風？即將道別青春嗰種痛，想做風箏飛上天，先發現呢片天空已經被強佔。回歸現實係折衷嘅做法，但重組碎片又有裂縫，冇辦法問自己你窮夠未？何必同現實鬥氣？寧願一身同臭味。同佢嘅關係就好似平行線，永遠一齊行，但係冇相交點。欲擒羔羊困喺一棟棟嘅高牆，又係俾憤怒訓話罰企嘅操場。呢一場夢比起邊個都長，一睜開眼又係另外一個早上。信你嘅眼睛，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眼睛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一生人甘心喺陰沉嘅森林，人人扮親民，靈魂不值分文，用紛爭將物種分層。但求今生尋到知音人暗，思想反傳統，無人駕駛升空嘅火箭筒。人類再單純都可變種，打破自然定律，要將火變風，就好似你點估到下個混壓果然翁。風吹入眼睛難免會落淚，而夢一眨眼跌得支離破碎。但係呢陣風必要追，呢一場夢要保持清醒嘅追。滿劇場嘅入口的確有啲窄，但唔經篩選，點知邊個夠資格？罰企操場，邊個為我開解？期待有日我嘅謎底會解開。在你嘅眼睛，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在你嘅眼睛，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陪伴你，西貢火炭。你嘅眼睛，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合上你嘅眼睛，用心去傾聽你嘅心靈，正在訴說佢嘅生命。就算再堅強，都需要感性，最怕去到最後嚟唔切反應。